而家帶你嚟呢度睇一啲好神奇嘅嘢，每日都會出現嘅。有幾神奇啫？咪就係日出啫嘛。何妨任我同偕踏破，找我自我，我自我願快樂裏老死，何謂白過？平凡若錯，將錯就錯。錯就錯，到底漸學會捨棄，睇淡名利，忘掉賣力為身份競技，博得冇成就要輸光福氣，而我發覺我受不起。我哋特登嚟太麻里睇日出，係因為自從2000年嘅時候喺度舉辦過千禧迎曙光音樂會，之後每年就成為咗台灣跨年活動嘅新景點啊！嚟呢度迎曙光啊！而家我哋要離開太麻里，轉入翻台東嘅市區啦。而家咩雲都冇啊！日出之後，真係萬里無雲一線牽啊！呢度哇！你當你自己係 Jeffrey 同嘟姐去旅行咩？唔使講嘢咁深噶。唉，都係講翻個油站先。個油站有咩咁特別？特別在第一次入油啦。環咗半個台灣嚟到台東呢度，缸油先差唔多用完。等我出發前仲喺度擔心會唔會成日要入油同埋要揾油站啊！但係原來除咗啲油好襟用之外，啲油站都好多，所以我擔心都係多餘。咦？我揀咗條轉左線添。係啦，我喺台灣揸車就係發現呢樣嘢啦。唔知點解成日無啦啦嚟揸下車呢，突然之間條線就會變咗轉左線或者轉右線，好唔習慣啊呢樣嘢。因為你唔熟路，真係隨時攞罰單噶。所以你除咗喺路面安全嘅情況下踩住雙白線，又或者你焗住兜多個圈噶啦。我哋又嚟翻台東啦。我哋其實 skip 咗高雄咧，我哋使唔使攞翻上次呢片線翻入去咯？其實我哋有入過去，我哋經過係咪啊？人變得貪心，才會不甘心，無奈現實造就這類人。誰記得開心年少的天真，能夠簡單的過一生情，讓我放縱試試去善待自己，或者先更加合理。無謂再為適應別人，失去本性，把下半生去做陪襯。台灣揸車係咁噶啦，我哋喺台東市中心食完晏晝飯就直踩落白浪大道，而途經就係一大段嘅山路，又遇咗好多過分小心嘅司機，揸到好慢好慢。咁既然佢快唔到，又冇理由要全世界等佢嘅啫。咁喺安全嘅情況下，大家放過大家啦。係啊，又嚟啦。我都話台灣揸車係咁噶咯，鬼叫大家共用一條線咩？隨機應變啦。我哋嚟到呢個9曲13彎嘅地方啦，睇下幾曲幾彎都成低谷。其實我睇翻個 Google Map 呢，去白浪大道又唔係得呢一條線喎，但係唔知點解嗰日就行咗呢條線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反正沿路嘅風景都 OK 嘅。
咁咪當遊下車河咯。那看你們想要選擇什麼樣的車型都價格不一樣嗎？有800的跟500的。好，我們500的那些吧。我哋有一架車選另外一架車。裡面先轉一圈。好啊，練習完之後就正式踩入白朗大道啦。無法子呼喊，但若望有欠信心，何苦成年人為不斷前行，願意去犧牲快感。我覺得而家揸呢隻車好不可思議，因為你已經揸咗幾日嘅車。下一站係天堂喎。係啊，去到十字路口轉咗就係我哋嘅天堂啦。呢個係咪十字路口嚟㗎？係，所以我哋要轉咗。哇！睇下啲雨，你見到啲雨點樣落嘅？而家係，但係你唔覺得好正咩？係一個雨同陽光嘅交界喎。我哋行完條天堂路，直接 U 翻去啦。我哋係要行晒條天堂路啫嘛。係啊。好啦，行完條天堂路，睇完呢度嘅風景，就去下一個景點啊！係乜嘢？點解大家都喺呢個位停啊？咪係咯，我哋前一棵樹停嘅。反叛道嚟啊！前一棵樹你先停，真係。我呢棵樹有水壺啊，嗰棵樹冇水壺。有裝置藝術係咪？係啊，如果唔係，係人都知你唔係嗰棵樹。到底我講乜嘢啊？咁到底呢棵又係咩樹？我到剪片呢一刻，我先知原來佢就係傳說中嘅金城武樹啊！成件事可以有幾攞？睇埋片尾你就知㗎啦。嚟到大水車呢度，啲雨越落越大，影咗幾幅相，嗱嗱聲走啦。真係影到人哋影唔到嘅嘢。係啊。點解你個鏡頭嗰個位咁嘅？我指緊雲嚟。係咯，唔係翻喺呢度喎。嚇？呢度唔知去邊嘅喎。啊，係咩？係啊。喂！我諗電動車真係唔適合我揸，我都係揸返呢架車啦，應該會安全好多嘅。離開白朗大道之後，我哋就瞄住花蓮嘅方向出發啊！途經一個好慢駛嘅隧道，仲遇埋塞車添，再沿住一個無敵大海景啊，再去到北回歸線嘅地標啊，揸咗4日車由西岸去到東岸。嚟到東岸呢邊，雖然冇得俾我踩住81咁行，但係沿路你會慢慢發現有好多你本身冇諗過要去嘅地方，例如啲景點啊、餐廳啊，誤打誤撞咁樣就俾你發掘到新嘢。呢種意外收穫，可能先係我去旅行嘅意義。反正有陣時 plan 咗嘅嘢都未必一定係最好，喺變化嘅過程揾另外一種樂趣，可能仲好玩呢。就好似今日睇日出同埋去白朗大道咁，都係我今次環島最期待嘅景點。
雖然日出嘅時候就多雲，睇唔到最靚嘅日出。喺白朗大道又遇着落雨喎，但係其實對我嚟講，反而係一個幾真實嘅體驗。天氣本來就係幻變㗎啦，但係喺網上嘅世界，大家都可能想睇最靚嘅畫面，而我就比較享受留低過程中嘅缺陷美啊！何妨任我同鞋踏破，找我自我，平平淡淡白白度過，可不可？喂，仲未完㗎？而家大家都喺呢個位停啦。咪係咯，我哋前一棵樹停啫。我呢棵樹有水壺啊，嗰棵樹冇水壺啊。有裝置藝術係咪？我哋咪着翻魚褸。但係我哋去邊啊？跟住啊，唔係，點解你呢度兜入去嘅？定呢度先係天堂啊？嚇係嘛？我哋而家喺呢一度，喺蔡依林樹。我諗會唔會呢個地蔡依林拍 MV 嘅地方先叫蔡依林樹啊？唔知啊。咁我哋而家蔡依林樹啦，咁我哋就呢度打斜落去咯。咁我呢度打斜落去咪咯。冇咗呢個咯。你想去金城武啊？金城武有咩好睇啊？